之前好咩100蚊有啲人冇人罰款咁低嘅時候，佢哋個個都會抌喎。但係之後咧個罰款一提高咗時候咧，個個開始唔抌啦。就好似實施個膠袋稅咁樣，即係之前冇膠袋稅嘅時候咧，咁樣就係啲人個個就喺度攞膠袋，個個攞膠袋當唔係一件咩事。其實呢啲咁嘅行為都傷害緊大自然嘅。但係都係等到政府亦都有立法嘅時候，啲市民先至開始自覺會做，會開始會意識到環保呢個重要性。咁我想問啊，如果喺呢個咁樣情況底下，呢個咁公民意識咁缺乏嘅情況下，我哋應該點樣去推動呢個環境保護呢？可能我就比較樂觀多啲嘅，因為我自己即係樂觀嘅 sense 係即係相對於20年前啊。舉個例如20年前呢，其實喺香港社會裏邊係講有機生活咋，好多人都問你講咩嚟，講素食講咩嚟嚇。嗰陣時啊，周少祥先生呢，其實一路講呢方面。喺舊陣時呢，20年前呢，俾人哋講話你咁激嚇，係啊，當佢傻㗎好多人。但係而家大家講呢啲嗰時，覺得係好平常嘅事，好正常嘅事。咁其實喺呢一方面喺認知上，同埋呢時喺環境教育呢，喺大家嘅課即係叫做 curriculum 裏邊呢，其實唔會有嘅，唔多嘅。我讀書嗰時真係近乎零嘅嚇。咁而家多咗好多。其實我諗整體個意識係高咗好多嚇。但係由意識去到行動有一個 step，而點去引發呢一個行動呢？咁我相信好多市民呢，其實係會想嘅，但係人亦都有惰性。咁所以呢，同埋呢，一定係要有一啲嘅即係嘢呢，方便得到大家，係令到去做。所以都點解環保團體呢，過往嚟講咁堅持，就係覺得點解喺方一啲政策層面裏邊呢，係點樣去便利得到大家去做嗰樣嘢？又舉個例，新嘅屋邨、新嘅屋苑嘅設計裏邊，點樣可以 facilitate 到一個廢物回收？呢個講咗好多年㗎啦，講咗20年都有嚇。咁但係到而家都係冇嘅喎。咁點解即係？但係喺日本，例如有啲其他地方，係真係有好清楚嘅一個 system， 係令到咧有心做嘅人咧，好簡單就做到。而家香港個 system 就係令到有心嘅人咧，好辛苦，做完之後咧，原來發覺嗰廢物都未必真係去得到，即係回收同埋真係用得到。咁我諗政府嘅角色正正就喺呢一度咧，係令到呢一樣嘢係去即係發生，同埋令到即係市民咧，其實係容易啲做得到。咁但係我相信，我覺得係有心做嘅市民係比過往嚟講咧，真係多咗嚇，即係我又唔係咁即係咁悲觀，但係政府真係要即係加多把勁，即係例如上次講緊我記得係 AQO 中文係Air Quality Objective 嗰個 consultation 空氣嗰個咧就講咗其實10幾20年嘅啦，即係嚇我嗰陣時做環保記者嗰陣時都已經係有講緊，咁去到而家都仲係講緊相關嘅諮詢討論，要跟住講到好闊，但係即係我諗係。即係時候咧，係好具體落實，究竟有啲咩嘢我哋係香港社會裏邊做得到，有邊啲即係做唔到？又例如氣候變化嗰個咁好清楚講翻，究竟香港應唔應該有自己一個清楚嘅減排目標？香港要點樣去面對適應？香港點樣對其他發展中國家承擔一個咩嘅責任？我諗係應該要盡快啲係去落實呢方面嘅討論啊！咁我估你哋喺嗰個即係青年峰會裏邊都可以提，即係話究竟呢方面嗰種幾時係落實，而唔係即係仲係喺一個好闊即係個討論嗰個層面嚇。我覺得即係市民嗰個心係即係 ready 嘅。咁當然啦，好多嘢如果要收費，咁嗰個又要點樣將即係市民嗰個能力承擔，同埋對弱勢社群佢哋低收入人士佢哋嗰個負擔係去要計算埋落去啦嚇。係好多南亞裔嘅朋友啦，咁其實最近傳媒成日講南亞裔多數係啲即係嗰啲嘅非法immigrants 啊，其實大多數都係居民，呢個亦都係標籤嚟㗎。咁其實好似阿 Sakib 咁，其實佢都係香港人嚟㗎，揸住香港身份證，不過係巴基斯坦籍嘅香港人係嘛？Actually, he can only understand English and his own language. 其他咧族裔之後，咁係其他亞洲人啦，同埋一啲白人啦。咁第一咧，就係香港係一個5% 嘅人口少數族裔啦嚇。第二咧就係咁我諗喺去年咧就有一個比較特別啲嘅大事，對於我哋嚟講比較大事發生咗嘅嚇。唔知大家有冇留意下一條法例嘅？有冇留意下法例係啦？啲咩法例？朋友都岌頭啊！
係啊，都啱咗，係殘疾歧視條例已經好耐之前有㗎啦，係種族歧視條例係舊年開始係立法係啱啦。咁其實都開心，因為其實都經過喺社會討論咗14年，咁卒之喺舊年開始立法啦嚇。咁我諗喺呢兩個原因情況之下呢，我諗即係我哋香港即係更加會即係推動呢個即係種族共融或者種族平等啦嚇。咁當然啦，當我去預備即係今日嘅分享嘅時候，就係如果講太多即係其實青年高峰會可能會想講多啲政策，但係如果今日講多政策，驚悶親大家，即係講移民政策啊、專才政策啊等等呢啲，或者難民政策就可能太複雜啦。咁但係當然我都想 incorporate 多少少係即係一啲即係大家同生活嘅層面有啲咩關係啦嚇。又或者即係我諗都可以等間邀請阿 Saqib 咧講多少少，即係佢哋作為一個少數族裔面對乜嘢嘅困難啦。咁當然啦，我多數同朋友分享嘅時候，一個好重要嘅一樣嘢就係話個 mindset 啊，即係修身齊家治國平天下。香港人成日講即係修身嘅時候，即係其實我哋用咩 mindset 去面對呢啲多元文化呢？因為好自然，當我哋講多元文化嘅時候，實會好自然有差異嘅。咁當我哋面對有可能有宗教啊、文化、語言啊、種族啊、社會階級嘅差異嘅時候呢，咁好自然呢，即係其實人會覺得會，我唔知你點睇啦。當講差異嘅時候，會唔會有種有啲咩感覺？一講同你有唔同嘅時候，你會有咩感覺？或者叫你去適應一啲新嘅生活習慣、一啲新嘅文化嘅時候，你會咩感覺咧？係咪會有啲可能最初第一個感覺可能唔慣啊？點解咁啊？唔慣啊？甚至咧，即係當同我個理念好唔同嘅時候，會唔會有啲偏見，甚至批評啊等等啦？又或者都唔關我事 ，none of my business， 咁我就唔理會啦。咁但係其實就係香港喺生活一個多元文化社會啦。其實當你細探嘅時候，喺唔同階層我哋都會接觸啦。同埋其實呢種 differences 咧都係 enrich 到我哋嘅經驗嘅。頭先講過，即係我哋嘅國際視野或者我哋係多元角度睇啲事情啦。其實當你有機會同佢哋接觸嘅時候，都係 enrich 咗我哋唔同個人嘅經驗啊，甚至成個社會啦。正如你睇翻，可能係美加或者係美加，包括係加拿大、美國或者澳洲，咁其實佢哋用多元個角度嚟睇嘅時候咧，就點樣用呢個新嘅移民啊，或者係多元嘅種族角度咧，就係點樣建設嘅國家。咁究竟香港有冇呢啲咁嘅情況啦？咁同埋講翻我哋層面嘅時候，其實會唔會？我唔知當大家講起少數族裔啦，少數族裔頭先講話可能係特別講啦，我哋唔好講啲白人啦，我哋講譬如東南亞人或者南亞裔人，你一諗起你會 associate 啲乜？即係諗起啲乜嘢？聯想起啲乜嘢？呢位朋友你會諗起咩啊？重慶大廈係啦，跟住咧重慶大廈你會聯想起乜嘢啊？食咖喱 OK 啊，係啊，冇錯，係啊，食咖喱啊，仲有冇其他聯想啊？就講重慶大廈啦，除咗食咖喱，做咩聯想啊？cricket 係啦 ，cricket 木球係啦，OK， 你聯想起 OK， 呢位朋友都好正面都聯想起即係當我諗翻你講重慶大廈啦因為其實我哋有重慶，我哋服務有少數族裔居民啦，有難民啦，有尋求庇護者啦，有外傭啦，其中嘅服務就係重慶大廈啦。咁有一次咧，父親節咧，我又講呢個故事。嗰父親節咧，我同老豆講，不如今年試下新嘢啦就去試下食咖喱重慶大廈。跟住第一句話，哇衰仔，咁多地方唔去重慶大廈，即係咁複雜，品流複雜嗰度咁跟住唔知點解，跟住又俾我碎咗佢去重慶大廈食咖喱啦食完之後咧，我問佢話：老豆，你覺唔覺得好品流複雜都冇乜嘢咁其實即係當你試過之後，其實都係一間餐廳當然每個地方都有佢嘅好處或者係複雜之處。重慶大廈有佢複雜之處，但係其實都好多即係好多特別之處，或者係懂得欣賞，好似食咖喱咁咁當然到最後，我老豆都唔中意食咖喱因為佢話點解啲魚冇鮮味嘅咁食咖喱梗係唔係食魚嘅鮮味嘅，就係食嗰啲 spice 啊嘛，食香料啊嘛，就係話其實同我哋用咩角度啦，用咩角度去睇呢件事情啦。究竟我哋會唔會一諗起少數族嘅時候，就諗起啲負面嘅嘢或者偏見嘢，或者我哋從另一個角度去了解欣賞佢哋啦？就正如好似